放假啦，放假啦！而家衝出大阪喺東京，今日就嚟咗呢一間鋪頭食漢堡扒食飯，睇下係咪真係好食先。咁啱啱咧就嗌咗一個牛脷漢堡扒同埋豬肉嘅漢堡扒，咁啊睇下咩料先。都係老規矩，又介紹下啲醬汁點樣用咁啦，4款醬汁自己慢慢試下。咁老規矩啦，啲漢堡扒都係逐嚿咁樣嚟。而家就即刻嚟咗個牛脷漢堡扒先。呢個就牛脷漢堡扒啦。咁啊前面咧有個汁一路興咗俾你點嚟食嘅。咁啊加多個生雞卵，再加多個麵豉湯。咁啊咩醬都試下咁樣。牛脷漢堡扒，試下個原味先。正正路路咯，除非你好中意食漢堡扒啦，又唔係話佢唔好食嘅 ，OK 咯，我覺得。然後試下點下呢個汁係咩料啦，個汁係幾好食嘅，但佢依然都係一個漢堡扒咯。個汁就係好似去啲扒房佢去扒嗰啲黑椒汁嗰啲味咁咯。咁而家呢嚿咧就係豬肉嚟嘅。咁其實咁講，佢都幾香啲炭火味嘅，但係豬肉同牛肉咧分別一大，同埋玩下手咧，我覺得豬肉仲好食啲，因為豬肉比較腍啲。所以如果你哋真係嚟咧，我覺得食豬肉 OK 嘅，豬肉平少少嘅。咁而家就食完啦。啱啱嗰個餐咧，2嚿牛脷漢堡加個豬肉漢堡，3嚿2500yen，飽咧就真係非常之飽，同埋白飯係任裝嘅。咁但係我覺得日本咧，你問我，除非你好中意食漢堡扒啦，如果唔係，我都係專心食翻拉麵先啦。拜拜。